今日咧，我哋就會開呢個宇宙篇咒之章嘅日文版。咁首先要講下呢盒卡係點樣嚟嘅先。咁就係由我哋一位好資深嘅玩家，咁我哋就通常都叫佢做風雲嘅，咁即係所謂嘅龍大師。咁大家知道佢係邊個就知嘅啦。好，咁就唔講咁多廢話。咁咧，佢今日咧就提供咗呢個咒之章嘅日文版啦，俾我哋去睇翻當年咧細個嘅時候開咒之章咧，其實有啲咩卡，同埋日版嘅卡咧，其實係有一啲嘅分別嘅。呢3張咧就係中文版咧，當年接文寫經過一啲嘅我印象中係好似係投稿，即係我哋畫一啲公仔，跟住投個稿，佢覺得啊呢張圖靚喎，咁就攞咗嚟做呢一個嘅新嘅卡圖。但係日版咧就唔係呢3個樣嘅，咁所以今日咧就開出嚟俾大家做翻一個嘅對比，同埋日版咧佢個珍貴度咧同中文版咧都會唔一樣嘅。呢張就係20年前咧咒之章嗰個嘅珍貴度卡表啦。咁當年我仲會黐啲條碼喺後邊，就換一啲嘅叫做特別卡啦。咁當時中文版咧咒之章咧換嘅卡就係CTO， 即係 level 6嗰個男召喚師。咁日版咧個珍貴度，以我所知係有唔同嘅。例如呢張嘅卡之死神喺日版嚟講咧，我記得佢係一個珍貴度最高嘅卡，即係呢度。係啦，睇到啦。咁佢哋應該係屬於超珍貴嘅。但係如果呢一張咧喺我哋中文版嚟睇咧，睇翻個位置先，應該屬性喺度係啦。卡之死神呢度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卡之死神佢珍貴度咧，即係中等嘅啫。咁所以咧日版嘅卡咧有啲珍貴度咧同中文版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好，咁唔講咁多。咁今日我嘅任務咧有2個。第一，阿風雲咧交低我就係話咧有2張卡咧一定要喺入邊開到出嚟嘅。第一張就係烏尼亞德，即係嗰個光 level 4嘅女人。第二張咧就係莫哥拿暗90嘅邪爺。因為佢話呢2張卡咧佢唔夠，佢想要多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首先第一包啦。咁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咁我開卡就開得比較暴力嘅。咁如果我唔小心咧整爛咗個風雲大嗰啲卡咧，都唔怪得我啦。都好，呢一張就係個珍貴度嗰個嘅checklist 啊。咁同有啲咩唔同？我陣間可能之後有機會再一齊研究下，或者我擺上 Facebook 俾大家睇睇啦。好，首先睇下啲咩卡先。佢好得意喎，佢係有啲前後咁間住嘅喎，佢係。嗱，呢個 CTO 中文版咧係要黐條碼先換到翻嚟嘅，但日版咧大家見到啊，佢跟 booster 去一齊去抽翻嚟嘅。呢張係中文版咧係基本卡組先有嘅，但係而家日版咧擴張包就已經有啦。咁呢張就係一張閃卡啦，呢張。咁呢啲冇乜特別啦，呢就咁啊，將啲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嘢就分出嚟咁擺，其他就擺埋喺下邊啦。佢開卡開到咁樣嘅，即係一前一後，我諗住係全部面向上咁樣咧。咁樣玩死我啦！我諗住條片可能10分鐘拍完嘅，而家咁搞法，半個鐘都唔知搞唔搞得掂。咁當年中文版呢張卡係 Coco 送嘅，買 Coco 送嘅。呢張都係基本卡組有嘅，不過有幾副有嘅，例如劍文黨嘅基本卡組有啦，跟住好似仲有一副有㗎，我唔記得係邊副。雷克斯軍團都會有嘅，咁佢而家呢個都跟咗擴張包出嚟有啦。睇下係咪玩死我咧？咁樣一前一後，唉。呢張你支持度好，肯定係基本卡組先有嘅。佢而家咧跟 booster 都可以抽到。咁其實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好似我哋細個咁樣，一副基本卡組60蚊，唔係70蚊啊。但係買 booster 咧12蚊一包，我已經可以買到差唔多5包咁滯。咁所以我哋細個嘅話咧，
寧願抽咧都係抽呢個基本卡組，唔係抽呢個 booster 都唔抽呢個基本卡組。頭先我咪 miss 咗張閃卡咧，好似少咗張咁，好似唔理啊，時間關係，晏啲之後再一次去睇嗱。咁呢張機械80咧，可能有啲人未見過嘅，其實就係呢一張嚟嘅。睇下又係一前一後，嗱，為咗唔令到大家難睇咧，或者頭暈咧，我決定咧將啲卡咧反晒去面先，跟住咧我先一次過攤俾大家睇，咁樣咧可能會易睇啲。但係佢啲卡就要咁樣上下倒轉，你話真係玩死我，真係。快活得可以，好多人都會中意用呢張卡嘅，因為係一張力量值比較高嘅 SP 封鎖照，同埋打70陀喺宇宙篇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強勢嘅組合啦。嗱，波油係機卡嚟嘅，係跟中文版 Starter 嘅雷克斯軍團先有嘅，咁而家佢喺日版度都出咗嚟啦。呢張都係張實用嘅 Hell 卡啦。當年中文版咧，我記得咧，呢張係會場買100蚊咧先至送嘅，不過日版咧就正如大家所見啦，冇話一個套包住未開封嘅。嗱，唔係我變魔術，真係有啲全部上下顛倒、前後左右咁樣。人生就係充滿挑戰啦，就係。我會發現咧，好似每開一包咧，佢都會有一張咧咁樣嘅叫做 PR 咧，跟住送出嚟嘅。頭先好似係啊，貓仙人有迷惑係啊，呢張5張咁就。知嗱，我唔肯定係咪日版嚟講係呢一個咒之張速啊，定係星之張速？因為智拿嗰張白魔術師其實都幾多玩家用嘅都。好，呢堆就好多人覺得佢係一張比較強勁嘅莫哥華 level 召喚師扎加送還啦，都係一張實用卡嚟嘅，都係。死老婆。氣動麥路特拉古，咁所以有啲特別卡咧喺日版嚟講咧，話平啲就咁解啦。大家而家知點解啦？就因為咧，原來係跟 booster 咧一抽就有嘅，但係中文版咧當年要買100蚊先送一張，咁所以個分別就喺呢度啦。阿風雲大佬交託我2個任務，第一要將烏利亞德開出嚟，第二就要將莫哥華嗰張暗90邪開出嚟。暫時好似差唔多開到一半，我都未開到。係啊，呢啲機卡係一啲實用卡嚟㗎，咁 booster 有，我覺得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㗎，即係起碼你唔使專登為咗張機卡去買副 starter。呢個冇上下顛倒喎，即係前後咁喺度，都係有，都係上下顛倒。厭童子係一張非常之實用嘅卡。紫美龍，我應該冇 miss 咗，好似真係冇烏利亞德喎，真係，亦都冇邪嘢，開唔到出嚟嘅話，今晚俾佢散爆肯定。
背騎士高進就係邪爺嘅朋友，因為要3張鬥勝咧，就可以喺木瓜灣篇嗰度咧開到個好強嘅口仔，搣人哋2張手牌。但係阿風雲大佬話要邪爺，唔係要呢張。大件事啊，得返4包，開唔中咧，開唔中就大鑊今晚。呢到時話我辦事不力，到時雖然啲卡係佢嘅，雖然當年就之章咧，有啲咩超珍貴咧？嗱，首先第一張就係笑鬼啊，第二張就係尼奧。咁我印象中好似係得呢2張嘅啫。咁而家得返3包，咁睇下我好唔好彩啦。好，咁呢張咧可能都有玩家未見過嘅。呢張咧其實咧就係呢隻千手龍。咁陣間我會再 show 多次出嚟俾大家睇嘅。中到張超珍貴笑鬼啦！呢個咁呢張冇記錯咧，都係機卡嚟嘅。不過因為佢個作用唔係好多人會用咯，所以咧就價值就唔係話特別貴嘅。最貴就笑鬼啦！呢度得返最後一包，我咧要抽中宇宙篇章 Level 4烏利亞德，同時要抽中木瓜將暗9濕邪爺，要一包做晒呢2個任務，唔知得唔得啦？抽唔中咧，佢阿風雲大佬今晚反台都似啊！真係。咁咧有啲人咧會以為呢張咧係一張 PR 卡，其實咧就唔係嘅。以我所知，因為個 logo 咧有分別嘅，同埋中文版咧呢張係真係一張好普通嘅卡嚟，即係唔係啲珍貴卡。但係有啲好陳舊嘅玩具店咧，佢揾翻啲召喚王卡嘅時候咧，佢見到一個 logo 啊嘛，即係為咗有啲特別卡就標價標到成80幾蚊啊，200零300蚊都有嘅，可以好耐以前見過。好，一句總結，任務失敗。好，咁我哋都睇翻開卡開到啲咩出嚟先啦。首先呢2張咧，就係對應呢一張同埋呢一張。咁卡之死神咗入版咧，其實我都有嘅，不過我係冇諗過咧，我竟然開唔到佢出嚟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咧就要離開鏡頭一陣間去炒一炒自己啲卡出嚟，等等啊。
好，唔好意思，要大家等咁耐啦。咁都係有個唔好嘅消息話俾大家聽，就係咧，原來呢張嘅日版咧，我手頭上已經冇晒啦，已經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能要上翻我曾經 po 過出嚟嘅 Facebook 鋪度睇翻張日版卡係點樣啦。咁閃卡方面咧，其實主要就有呢幾張嘅。咁樣會見到個比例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張閃卡，應該就冇漏啦。咁一盒咧有幾多包咧？一盒係有15包嘅，即係話咧差唔多係有60%機率係會抽到閃卡。我記得中文版咧細個嗰時抽嘅係包包都有閃卡嘅，咁所以就會見得到咧。點解有啲日版卡咧比中文版咧貴啲？例如火隻100龍啦，熔岩龍啦，你見到呢度咧一張都冇㗎。但係同埋水嗰隻100龍咧，戰龍嘅叫做，基本上中文版咧係好易抽得中嘅，但係日版咧竟然一張都冇。咁所以有啲卡咧日版咧平啲嘅，例如好似呢啲 CTO 啊、密盧特拉古啊呢啲，一盒都成3、4張啦已經。但係中文版咧就頭先講啦，就話你要咧買到夠錢先會送嘅卡啦。密盧特拉古都5張啦，好似都5張啦。所以個價錢咧有啲卡咧日版個量多，所以就平啲。但係調翻轉有啲咧日版咧好難抽中，中文版個量多，咁所以個價錢會唔同咯。好，雖然今日咧做唔到阿風雲大佬咧交託俾我嘅任務，但係咧都係一個好珍貴嘅開卡經驗啊。首先我真係未試過咧開卡咧一前一後又一前又一後，跟住仲要咧有啲上下顛倒咁樣，真係顛覆晒我啲認知，真係。第二就係雖然開唔到卡之死神俾大家睇啊，咁但係都大家見到啊，原來日版咧真係有機會買一盒卡翻嚟咧，原來佢個珍貴度係咁樣嘅。咁起碼一盒有張超珍貴，咁都算係咁啦已經。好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為止。